Hello，大家好，我係阿莫。咁今次咧，我就第一次咧為大家做呢個開箱文啦。咁接下落嚟呢樣嘢咧，會影響到我進入一個新嘅手作嘅領域，因為呢樣嘢我係完全冇接觸過嘅。咁因為雙十一嘅期間咧，咁我就抌咗重本落去，就係呢樣嘢，就係呢個 BDP 就好想去進入呢個領域，咁我就買咗翻嚟，就入咗坑啦。咁接下來咧，我哋就打開佢睇下佢裏邊有啲咩先。呢個 3D 咧就係3合1嘅，佢有 3D 啦，可以 3D 彈啦，跟住有 laser 可以做嗰啲鐳射雕刻嘅，用一個 CNC 嘅就係一啲木工嘅雕刻嘅用途嘅。哇，3合1嘅機種，簡直係愛不釋手嘅真係。嗰陣買係人仔佢寫5800嘅，咁跟住雙11就折咗，咁加埋折咗約莫1000蚊左右。我哋事不宜遲，打開佢睇下先。呢個咧係木板，同有3支雕刻刀，冇錯啦。咁呢個係我另外加購嘅，本身呢部機裏邊係冇嘅，買機直接得咁樣。說明書啦。咁都包裝得幾好嘅。咁大家睇到啦，3個頭上邊都有寫住噶啦，有 laser 啦。咁呢個應該係 3D 啦。跟住就係 CNC 嘅一個頭。咁呢個係可以換嘅，替換式嘅頭嚟嘅。跟住就3條軸，螺絲配件。就係一啲螺絲配件嘅嘢嚟嘅，咁跟住就係咯，可能係啲組裝嘅嘢咯，睇下仲有啲咩？鑷子，一個雕刻刀嘅鏟嘅嘢咁樣咯，係咯，可能之後會用到，唔知。螺絲批應該係你雙部機嘅一個相對應嘅螺絲批嚟嘅。自己內褲度就有一包雕刻刀2支嘅啫。咁我另外加購係3支嘅，咁係啦，咁佢自己本身都有附幾個，咁跟住呢啲就係零件配件咯，我唔知咩嚟㗎，咁我到時組裝之後就會明㗎啦。好，配一柄材料 ，PLA 材料嚟嘅，咁就白色。呢盒就眼鏡，哇，都幾大喎，睇下咩樣先。2副㗎喎，一個綠色，一個透明嘅。咁如無意外，應該呢個係 laser 會用嘅，一啲可能係阻礙啲激光冇咁傷眼用嘅一個眼鏡啦咁樣。咁呢個就係透明啦，防止粉塵嘅啦，即係防止彈啲微粒入眼嘅，我應該係。好啊，跟住呢嚿咩嚟嘅咧？呢個幾得意，係個 BB 咁樣。雞。呢個係一隻 USB 嚟嘅原裝，我諗可能係佢原裝，佢話過會有一啲軟件嘅，可能係一啲軟件或者一啲驅動程式咁樣，所以俾一隻 USB 嚟。跟住 cable 線啦，咁就唔出啦，一啲線應該都係。咁呢塊咧應該係底板嚟嘅，即係列印嗰個底板嚟嘅。應該係觸控嘅，因為佢上邊都完全冇掣嘅。一個 touch mon 嚟嘅，如無意外係啦，咁樣 touch mon 跟住條線插入機度啦，應該就係呢個 touch mon 嘅底座啦，咁樣咁 check 咯，唔錯喎，應該就咁多，咦？唔退路喎，好似少咗啲嘢。好，我俾大家睇下我到底發現咗啲咩嚇。咁大家睇翻個圖啦。咁啱啱開到有3個頭啦，咁可能啲線嗰啲唔講啦 ，mon 啦，有mon 嘅座啦，啱啱就講過啦。咁發覺最重要嗰樣嘢，個底盤咧，喺邊啊？呢啲工廠嘅應該唔會發少咗貨啩。A few moments later， 咁啱啱就聯絡客服，咁其實咧佢係有底板嘅，不過就收埋咗一個比較隱藏嘅地方。佢個底板就現形啦，係啦，應該冇錯啦，係啦，配件就咁多。咁我之後就組裝佢，睇下佢個成品係點先。個轉眼咧，咁我就將部機就攞咗翻屋企裝嘅。咁因為依家就差唔多4點鐘左右，
咁樣睇下我1個鐘之內會唔會裝得晒啦？我希望1個鐘到2個鐘可以裝完部機嘅。好，咁我就一個快轉啦咁樣。整裝唔難做，佢啲螺絲口開得好靚嘅，咁我最後用埋電鑽就再快少少。其實如果你快手，我諗可能半個鐘到9個字已經裝完啦，咁就睇落非常之靚仔。係啦，咁我而家就裝咗嗰個頭就係 3D printer 個頭嚟嘅。咁因為呢，而家就未實測得住，因為我完全對呢方面係冇經驗，咁我就要去摸下啲軟件同裝下啲程式先。咁一陣再為大家錄埋啲實際操作嘅狀況俾大家睇啦。咁呢個呢，就係佢運作時候嘅狀況啦。咁喺同時間我都講解下佢嘅一個規格，佢實際上可以印嘅範圍就係12mm 乘12mm 乘12mm 嘅。咁我自己覺得喺生活上使用其實真係唔係好夠。咁佢依間廠呢，就會出2.0 版本嘅，咁佢印嘅範圍會大好多，不過就真係好貴。同等嘅價錢應該有更多更好嘅選擇㗎啦。咁另外呢，其實佢一般我哋 3D printer 會用到嘅 PLA 素材同 ABS 素材都可以對應得到嘅啦。咁講下缺點啦，就係呢條坑嘅設計呢，真係有問題嘅，因為佢係可以跌到啲異物同塵喺入邊嘅。咁長久使用以嚟，我相信係會有一個傷害嘅程度喺度。咁暫時1.0版本咧係未有呢個續印功能，咁呢個都幾困擾我自己覺得。咁我自己都盡量驚有閃失嘅時候都用 USB 插落去列印嘅方法㗎啦，好少直接插電腦，因為驚電腦輕機嘅話就會影響到printer呢個部分。咁但係我亦都試過唔小心踢中條電線，所有嘅製作嘅時間就一次就變泡芙。都好期待佢會唔會更新翻一個咁嘅功能，因為我知道2.0已經出緊啦。除咗價錢以外，其他都係啲小問題嚟嘅啫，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啦。翻嚟結尾嘅部分，咁玩咗呢個 3D printer 其實都有1個禮拜嘅啦已經。我自己個人覺得非常之好玩。如果你問，你唔應該買翻部嚟玩啦，特別而家開始有好多平民機嘅出現嘅時候，其實最平我見到其實真係1000零2000蚊已經有啦，純粹嘅單獨一個 3D 嘅打印嘅機嚟講，你只係想簡單打印幾樣嘢屋企會用到嘅啫，或者係身邊買唔到要做出嚟嘅啫，我覺得你直接去鋪頭印就得啦，唔使特登買部機擠喺屋企塞牙訂，因為而家技術未成熟。設定亦都有好容易失敗嘅地方，我都失敗過好多次，係啦，一個寒流過嚟變嬲10幾度，同我之前啱啱買機20-30度嘅時間啦嘅設定係完全唔同嘅。基本上另一個 3D printer 嘅一個唔係咁好嘅地方，打印都仲係好消耗時間嘅。呢嚿嘢我印咗足15個鐘以上，呢嚿嘢我都印咗成5個鐘呢嚿。咁可能我設定唔敢設定得太快，應該係可以再快啲嘅。好多人會話，咁其實就算7-8個鐘都好，唔緊要啦。我開咗部機，第2朝咪有成品咯咁樣。我亦都試過印一嚿嘢，可能印到70%左右，跟住佢突然間可能唔知咩原因啦，跟住個嘴可能棘到少少膠嘅時候，成件物品係唔用得㗎。係啦，所以我間唔中可能個零鐘我都會去睇一睇，個零鐘去睇一睇。假設我印一件嘢要5個鐘，但係假如你唔理，你就咁掉喺度印，一路印，你可能5個鐘翻嚟睇到就係見到一件廢物，因為可能喺頭1個鐘或者頭2個鐘已經出咗問題啦，出咗事啦，其實會變相更加浪費時間，同埋部機係會有噪音嘅。
暫時都仲係擠緊我間房嘅時候，我試過一晚係開着部機，最後印到出嚟係成3點幾4點先印完，係非常之嘈嘅部機會，即係有嗰啲機械音擊嘅聲。開頭聽咧係好夢幻，係好科幻感啊！但係當你聽幾個鐘一路咁編落去，會個人會真係開始要覺得狂躁嘅話你聽，因為你瞓唔到，唔係咁急嘅話可以睇定啲等佢個列印速度快少少同品質穩定少少嘅時候，你先入手咯，會好少少。我部編排係311嘅，咁暫時嚟講，我都仲係用緊1個功能嘅啫。咁其餘我仲有2個功能嘅時候，我之後會試完之後再拍片同大家講下其他嘅功能好唔好咁樣。好啦，咁如果有興趣嘅話，記得訂閱個頻道睇我之後嘅更新啦。拜。